海道和牛打邊爐買1送1啊！仲有多款嘅牛肉台式小食啊，任你食啊！大家想知道邊間就記得睇落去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小彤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近期天氣涼咗咧，大家好有想食打邊爐嘅衝動啊！唔知各位咧觀眾們有冇呢一種嘅感覺咧？由得去留言話我知㗎。大家想知道喺邊度嘅話咧，咁就記得免費訂閱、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！一齊睇落去。今日我哋就坐地鐵嚟到九龍灣站，就喺 A 出口出，咁就咧入去一個德福廣場。大家見到 GU 啦，咁同埋 Starbucks， 我哋就喺呢度上一層。一上到嚟啊，轉左手邊就見到呢一間餐廳啦。今日咧就嚟到賓店呢間打邊爐啦。我呢一個牛魔王梗係要揀一啲主打牛嘅餐廳啦。你睇下門面已經有3隻牛迎接住我啦，牛係啦，賓店呢間。雖然佢下面寫話係台式火鍋啊，咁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台式小食啦，但係佢呢期咧有呢一個嘅北海道和牛啊，咁所以咧就要試下佢質素如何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今次嚟我哋主打就係食呢個北海道和牛啊，佢本身正價做緊598㗎，跟住而家做緊買1送1，但去到片尾我會再話俾各位聽，點樣可以再食平啲，或者就算唔係食佢呢一個餐嘅話咧，都可以有得平喎。好，我哋入來睇睇個環境。佢呢度咧嘅感覺都好和式係咯，因為好多都係用木紋嘅風格為主啦，咁同埋都唔會話好逼。我哋坐卡位 ，good。今次咧，我哋喺咁多種湯底當中，就揀咗呢個酸菜白肉湯底啊！而家講到興合合，佢嗰個酸菜味咧都好出啊！話咁快咧，我哋呢一個嘅北海道和牛嚟咗啦 ，close up 一下俾大家望下佢呢一個嘅肉紋先。勁吸引啊！啲雪花紋，呢度咧就係半 K 裝啦，真係咧好聚手啊！其他任食嘅牛啊，都嗌一款俾大家望一望佢嗰個質素嘅分別嘅。其實我自己咧就最中意咧食呢一個嘅美國牛肩胛肉啊！呢一個位置平均嚟講咧個質素都幾好噶。咁而佢呢一度咧，仲有好特別嘅，因為牛空爽，唔係好多地方有嘅啫。咁同埋佢呢個 set 咧，我另外一個主打就係呢一個美國牛板腱啦，係啦。咁仲有其他咧，啲普通啲就最普通都特選啦，或者上選。其實你一望到咧，係真係有少許分別嘅。咁除咗牛之外，佢仲有呢一個嘅羊啦，同豬吃嘅。咁但係我嚟到梗係主打牛啦！好，一開波我係貪心啲嘅，先試呢一個嘅最靚嘅日本北海道和牛先啦。哦，好 OK， 噔，好啦，我一要即刻起動啦，試一試佢個質量先。嗱，我就決定唔點任何嘢噶啦，咁啊即刻試一試。好熱啊！哇，真係特別好食㗎，因為你一入口咧，佢嗰個油脂咧，令到嚿肉係好滑身啦，而嗰個牛肉味係非常之濃烈啦，係好出咯，正啊！正啊，但得半 kilo 咯。如果佢可以任食埋呢個就好啦，但一定唔會係呢個價錢咯。但我覺得用呢個價錢，跟住仲有其他嘅牛可以任食咧，都係 OK。一陣試埋佢其他牛嘅質素。好，我哋咧就再試一個嘅牛肩胛，幾秒即食。係啊，牛肩胛咧真係唔錯。咁佢比日本嗰個和牛，始終佢油脂冇咁勁啊嘛，咁所以咧一定冇咁滑身。但係佢反而嗰個牛味咧係會再濃郁啲咯。好，再試埋其他，再到咧呢一個嘅美國牛板腱。我自己覺得咧牛板腱嗰個位咧，肉味咧就唔及頭先牛肩胛嗰個啦咁濃烈嘅。口感咧就比較有咬勁多啲咯。呢個特選牛啊，
都好好食喎。我覺得佢係拍得住咧個牛肩胛啦，佢反而咧仲再軟滑啲，牛味一樣咧都係好濃嘅，咁我覺得比較平衡啲咯。我覺得特選牛都食得過喎。試埋最後呢款咧上選牛肉，其實望落去啲肉紋咧都唔錯嘅，其實即係爭一級咧就爭少少，因為口感上咧你會 feel 到係會鞋身少少啦，冇佢咁軟滑嘅，個肉味都冇咁濃冇咁出啦。雖然唔係爭好遠咧，我覺得你呢一度一定要對自己好啲，起碼都食特選牛咯。不過再試咧，好少地方有得吃嘅牛胸爽。佢個牛胸爽咧 encore 得過喎，好爽口啊，同埋嗰個油香味咧好出啊，好濃啊，正啊！我中意食呢個部位。食完第一 round 牛之後咧，我哋就嗌咗一啲咧台式嘅打邊爐料，譬如呢一個嘅魚餃啊、燕餃啦，仲有一啲嘅海鮮。咁其實海鮮咧都係台灣直送過嚟嘅，有呢個雲林文蛤啊、嘉義鯛魚片，咁仲有譬如屏東海斑片，跟住咧而呢一個就係澎湖嘅花枝漿啊。佢呢個雲南文蛤咧，哇！佢一個肉幾脹卜卜啊！頭先我都試咗佢啲魚啦，咁其實佢啲魚味都非常之濃郁，同埋好實肉，唔會話霉咯，所以都係好新鮮。再嚟一碗就係台式小食，嗱有呢一個咧嘅滷水三寶係啦，有唔同嘅，譬如金錢肚啊、腸啊呢啲嗱，同埋台式嘢點少得呢個滷肉飯咧，或者呢啲嘅麻辣鴨血，仲有炸雲吞啊、皮蛋豆腐，同埋呢一個咧唔好睇小話，係有個朱古力波波咯，未食過，有個台式香腸，同埋咧我好期待緊佢呢個嘅蘋果包包，其實入邊係咩餡？即刻咧試下佢呢個包係咩餡先。嗱，咁齋睇個色唔知係咩餡啊？試一試。幾特別喎！佢嘅蘋果包嘅嘢，佢入邊真係仲生個蘋果蓉嘅喎，幾好食喎！佢個餡。我特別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呢個台式朱古力波波，哇！佢係一咬落去爆漿嘅咯，極度推介大家食呢個，好好食，即係有一次咧心太軟嗰種 feel 啊！點嘅嘢食咧都已經好多選擇㗎啦，但係出邊咧其實仲有個自助區域嘅，咁我都影俾大家睇下啦，有啲咩嘢食？咦，見到有羽衣甘藍喎，仲有好似下面呢個都幾特別。台式呢啲咧麻吉燒啊，有花生味啊、芝麻味呢一啲咯。好，再同大家睇下有啲咩嘢食咧，有啲咩特別？咦，呢個都好少見喎，叫做心內味啊，係啦，食下呢啲嘅菜啊、瓜啊，係啦，解下嚟。好，再睇埋其他。咦，仲見到有個好特別喎。有呢個花生芽，我嚟打邊爐啊！哇，同埋呢個臨尾，我覺得咧要索咗個湯底嗰啲肉汁啊，要食翻下呢啲嘅粉啊，屏東米粉，仲有涼菜同生果，仲有少許熟食。嗱，台式嘢真係唔少得呢個麻辣韭菜鴨血啊，喺呢度都有嘅。咁仲有啲菜啊，或者香港地道嘅魚蛋啊，亦都有是日糖水啊。杞子雪耳糖水都好足料喎！呢間餐廳主打係台式，所以甜品咧都可以自家製個芋圓糖水，自己任加料啊，加到勁豐富都得。同埋咧，佢竟然呢度都有個麥卡龍食喎，有唔同嘅雪條提供。細睇仲見到有 Crossover 韓國嘅雪條添喎。呢度嘅飲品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。打邊爐咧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飲一啲嘅冷泡茶，佢其實咧都有好多款唔同嘅口味啦，係啦，咁係咁影少少俾大家睇。咁好似呢一個咧就有呢個涼茶加多寶，同埋有一啲係台式飲品，好似啲仙草清涼爽，呢個都想試下。或者好似呢個冬瓜茶、菊花茶，喂，啤酒都有得飲噶。我哋攞咗呢一個西瓜味雪條啦，勁特別喎！一拆出嚟，
成個西瓜樣啊，一塊咁樣。到最尾食埋個台式甜品就大滿足啦！講真嘅，佢呢度嗰個北海道和牛真係冇得輸，我哋仲食咗係勁多特選牛啦，同埋牛肩胛咯。咁再加埋其他嘅台式小食，我覺得咧好似去咗一轉台灣咁啊，樣樣有啲咁樣啦。咁啊，亦都夠地道咯，特別嗰魚餃、燕餃咧，我哋都食咗好多，唔錯唔錯啊！到最後同大家講埋點樣可以再食平啲，就係上 KKday 嘅平台去購買啦。咁我都會喺資訊欄啦同埋留言區度附上連結，方面咁多位嘅係咁多款佢哋嗰啲嘅任食餐啦，佢都係會平少少咯。咁留意翻啦，去到餐廳仲有嗰個嘅服務費會收取嘅。真係而家好飽啦，而大家都中意咧，跟我去唔同地方揾好嘢食嘅話，記得亦都免費訂閱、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啊！咁我記得開埋小鈴鐺，一有新片就唔好錯過啦。